增加咗33%，過嚟先，好冇？好。嗱，呢個車厘子餡，佢嗰個碌屎有嘅，咁我就冇跟個碌屎，咁我就整住先。整佢睇，因為嗰時咧又落係肉桂粉又剩嘅呢個。四腳肉桂粉，因為根本就係唔係好夾㗎，真係唔係好夾㗎。肉桂粉係啊。蘋果唔係喎，朱古力同呢個肉桂都幾夾嘅喎。但係佢落呢個車厘子啊嘛，好鬼難食佢落㗎。係啊。咁點解又落嘅？我點知佢啊？你話難食啫喎。係啊，好。幾難食嘅，有啲人中意。有啲人中意食㗎嘛，開講下好冇？嗱，呢度車厘子餡咗幾多？我要盡量幾多？呢啲係。隻車厘子揀唔揀？呢隻真係 OK 嘅，呢隻車厘子。真嘅。呢隻車厘子係都幾貴嘅，有細罐啲賣㗎。攞粒嚟食下先。有車厘子啊，咩好似咧？不過多數冇核嘅。 O K 喎，可以再滑啦。 OK 㗎，以前係有核㗎，而家多數係冇核嘅。哦。啊，咁呢隻咧，我驚你哋嫌甜啊，所以咧，我多嗰隻咧又係唔好食嘅。啊，咁我都建議你哋自己整咯，係嘛？自己整咯，呢個好簡單啫嘛，加少少糖落去，鷹粟粉，啊煮好間時撈少少檸檬汁落去，啊好冇？係咯。仲有2分鐘先30分鐘。啱。啊，敬請睇碌屎，啊個碌屎而家我就唔跟個碌屎嘅，陣間我有時間俾你哋啊寫翻落去，其實差唔多嘅啫。佢落吉士品嘅，又係唔夾㗎。係啊，因為我試過啊嘛，因為全部都唔夾。嗱，點解佢嗰個份量有吉士粉同埋有肉桂粉咧？因為佢係呢個一個好本地嘅好本地嘅份量。我哋嗰啲咧，我做開嗰啲係全部鬼佬份啦。第一個唔緊要嘅，唔好理佢。揾你之後打芡有咩一用喺度？一個極少少嘅芡，因為你太過稀咧，你擠咗落個餅度咧，會即係一攤到軟雪咧就會溶晒㗎。嗱，呢個咁樣得啦，好冇？少少，如果唔夠都可以再加，倒埋。少少滾氣就得㗎啦。你去第二度買嗰啲。Jason 細罐同呢隻牌子嗰隻就有走嘅。嗰隻係冇嘅，你去康梅店嗰隻咧，直頭係細嘅車厘子，買啱啱咧就係咁樣嘅，完全係呢啲嚟嘅，完全係都溝埋。係啊，不過係細粒嘅車厘子嚟嘅，佢係酸車厘嚟㗎，好冇？啊，康梅店有得買㗎，你話嗰啲車厘子佢哋知道嘅，整黑森林嗰啲啊，佢哋知道嘅。其實你講任何嘢咧，佢哋都知道嘅。知道你用咩料？係啦，因為康梅店。以前後面嗰啲多數都係咁。我叫啊，好唔叫我哋加翻啲鷹粟粉落去都唔緊要嘅。揸住呢。已經有5個兜數。唔使啦，都係最多用2個兜啫係嘛？你哋攤開等佢凍啫嘛。夠㗎，2個4個夠嘅，好。4個夠啦。嗰個佢打芡咧就叫我哋落吉士粉，我亦都唔明白。落鷹粟粉、生粉嘅係唔得嘅。生粉咩做㗎？薯仔麵粉。冇錯啦，鷹粟粉咪薯仔咯，好冇？我呢個稀啲嘅啫。係咧，冇乜所謂。好，清咗佢先。唔好掂。好熱啦！開個風扇吹佢。開風扇。